滿清末年，廣東有轎王陳夢吉，職業壯軍，專以疾人為樂，以整蠱人為榮，仇家多不勝數。呢一日，陳夢吉嘅仇家丐幫幫主洪實發喺眾丐慫恿之下，決定揾陳夢吉計數。至於兩人如何結怨，為乜結怨，就實在無從稽考。陳夢吉呢個衰人，我今日同你報嘅。冇橋，純粹係見你樣衰，只有伸你一腳㗎啫。咪俾我望唔到啊！唔係抵唔住頸，又伸多嘢㗎啦。啊，師傅咧，思維果然天馬行空，有極水行舟。師傅即係師傅，轎王即係轎王啊！喺轎王前，轎王啊起勢咁嗌得㗎，好大壓力㗎，大佬。係嘅，係嘅。陳夢吉，拉出嚟，拉出嚟！係咪知道你契爺我嚟揾你？唔得出嚟啊！怕咗我就乞衣除啊！再唔出嚟，我掘啦你祖宗化山！師傅，執晒啲骨，無份餵雞！出嚟啊！喂，出嚟啊！哎呀！大佬夠石春有字嘅喎，寫咩春啊？揾人請敲門啊！吓，同我玩絲襪？陳夢吉，你聽住，我數3聲，你好舉高雙手出去投降。如果唔係，我哋攻入嚟。咦，禮真喎佢哋，點睇咧呢鑊？哇！哎呀，師傅佢哋喺度邊玩火啊！奇啊！我哋啱至玩完禮。死啦！好在呢個啦，唔係我殺人之啊！救我洪大哥，洪大哥！林哥，你咪唔招！井底招啊！師傅上次原來由你德國買塊咁嘅嘢翻嚟就係咁樣用啊！個個拎住晒個鼻，大佬依家好臭啊！公道啦，個錢都幫我啊，落啲幫我洗身啊！大哥，洪兄，呢邊啊，洪兄。乞衣即係乞衣，有勇無謀不特止，3句唔埋就動刀槍，加請你飲料經已算俾面嘅，仲禮兜口兜面㗎啦。大佬，唔掂啊！我奶潑招啊！我都急到奶啊！冇走啊！哇！不
家有隻飲咗我哋隔咗4月嘅年，呢次仲安回金。好臭！好臭啊！好臭！喂，大佬拍唔拍斜啊？你用手指係用溪錢啦。覺唔覺得喺江門嘅深處痕癢難頂，好似俾針吉、俾蟲咬嘅感覺啊！又俾陳夢吉算到，哎呀！唔使驚，冇事㗎，有字啫。紅18里條契弟先前清潔江門時候所用嘅溪錢，全部搽滿四川劇毒世家嘅萬毒蟻咬油，痕起上嚟一係唔拗，一拗就拗到唔停得手，直至江門爆裂，血流成河為止。點解你讀信個口唔喐有聲嘅？不過把聲又唔係你喎。因為有我陳夢吉旁白。點啊？痕唔痕啊？哇！有蚊，咦，好痕，唔拗點得啊？喂，準備1、2、3、4，好痕呀好痕啊，好痕呀好痕啊，啦啦啦啦啦，快啲搽啲無賴膏，嘿，無賴膏嚟啦！唔該。陳茂吉，我認輸啊！俾解約我哋啊！得，由於時間關係，我已經嗌埋李公子嚟幫手做見證，嗌聲我契哥先啦。契，李公子百忙中抽時間嚟幫手，真唔話得啊！鬼叫你有女咩？有冇你心先？喂，快啲啦喂！斬咗手都唔信俾你睇。不愧為一條頂天立地嘅漢子，你嗌我契哥，我唔睬你噶啦。搬。係，由於時間嘅關係，我哋已經預備咗啲解藥俾各位萬用噶啦。銀兩？一定緊你嗌嚟塞入江門，手指不能進入落，咪拗唔到咯。好，去諗都唔諗，就拋入去，不愧為一條蕩氣迴腸嘅漢子，抵石歡。係，師傅同你講笑嘅啫，呢啲銀兩係俾你買2錢川貝、3錢伏地、4條夏枯草、4碗水煎埋1茶匙，然後釀入江門患處，自藥到病除7日之後咧，包保痕癢即消，啊，仲滋潤江門皮膚添。派銀兩，兄，請起。我陳茂敬做洪兄，你係一個可歌可泣嘅學子，冤家解不宜結。如今香港九龍新界落入西人之手，所謂國難當前，你我好應該拋開私人恩怨，結為金蘭兄弟，團結對外啊！而家我自認契弟，自隊一杯。嚟，你就想我嬲你一世啊！不過我都服你，契弟，走。好，走咗。係，師傅。七絕扯搖人，你學到冇？學到啊，師傅。哦，贏得咁漂亮，仲大講風涼説話，我服得你好緊要噃。服個醒跳舞啦！喂，又我？唔使請啦。咁跳咯，去行咯。哇，曉華唔好夾住，考啊你啊！黑貓係黑色，白貓係白色，咁紅貓係咩色啊？哇！